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咁今日咧又同大家咧做一個咧好浪漫嘅花束。咁呢個浪漫嘅花束咧，其實有少少秋天同埋春天之間嘅一個 mix 嘅。咁我睇下啲花先。嗱，咁我哋咧依家咧其實咧就去到年尾啦。咁我哋咧就開始咧有呢個小牡丹出現啦。咁小牡丹咧其實有好多種嘅。咁我手上面揸住呢啲咧就叫做巨型嘅小牡丹。咁啊好靚啦。咁另外咧呢啲咧都係小牡丹嚟嘅喎，咁你睇見咧，佢呢隻咧就叫做蝴蝶小牡丹，咁咧就好適合咧用嚟做我哋以下呢個比較浪漫嘅花束，因為佢好多花瓣嘅，粉粒粒啊，我話叫做粉粒粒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好中意嘅一個花材嚟嘅，不過咧佢啲花粉咧就會跌到周圍都係啦。咁我哋用嗰陣時咧就小心啲。咁另外咧我哋有又係我好中意嘅鐵線蓮啦。咁嗱，呢個鐵線蓮咧都盡量咧係插水喎，就唔好咧插花泥，因為咧插花泥咧佢都係吸唔到水，因為嗰啲梗好幼啊。咁另外啦，就係有一啲咧叫做玫瑰果。咁呢個玫瑰果咧就有啲硬嘅。嗱，咁睇見呢啲刺咧都幾大粒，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小心啲。咁但係咧佢都好好用嘅。你唔好睇佢咧好似即係一堆樹枝咁啦嚇，但係其實咧佢係可以做到好多支撐住啲幼細花嘅一個作用嘅。好啦，咁我咧就首先咧將佢咧揸咗上手先。咁咧就做咗一棵咧，好似咧少少嘅樹林先，係咪頭？好似一個樹林先，一路再睇啦。因為咧有時咧你睇得唔清楚咧，都係會睇漏。嗱，咁跟住咧，我哋咧就開始咧加入我哋咧少少嘅蝴蝶小牡丹先。我哋加入蝴蝶小牡丹先。嗱，咁蝴蝶小牡丹咧，睇唔睇佢咧？咪蹬下蹬下嘅。咁我哋咧就將佢咧用螺旋嘅方法咧，就將佢咧攝咗入去咧啲樹枝與樹枝中間啦。咁你睇見咧呢啲花咧就啱啱好咧可以晾咗喺嗰個樹枝與樹枝之間嘅位置啦。咁咧就有一個支撐嘅效果啦，同埋咧啲花咧就唔會話你一路做咧一路走位啊。蝴蝶小牡丹咧有好多種唔同嘅顏色嘅，有粉紅色啦，同埋咧好多顏色好夢幻嘅，有幾種色啊，紫粉色啊，又或者咧有少少好似啲復古咁嘅粉啊、黃啊、橙啊咁樣，咁都係好靚嘅。咁你唔好睇佢咧，好似好脆弱咁，其實佢都幾襟。如果你咁樣擺咧，就大概都有成個禮拜，10日就係咯，10日差唔多啊，分分鐘。咁咧太多葉嘅咧，我哋就唔要啦。盡量咧就保持住一個叫做空氣感嘅狀態。咁咧而家咧我就開始加入啲大少少嘅花啦。咁咧我睇呢度咧有啲玫瑰啦，咁我大概加半打玫瑰就應該都 OK 嘅咯喎。嗱，咁你睇見咧大嘅花咧反而咧唔需要太多。咁反而咧我哋咧就將佢咧加咗入個bouquet，有少少咧喺裡面，即係好似喺樹林裡面咁樣啦。嗱，你睇我加入去嗰時咧，有少少咧係擺喺側根嘅，有少少咧又擺喺裡面咁樣。咁最好咧有啲唔同嘅層次啦。嗱，咁你睇見咧，我樣樣都留翻啲嘅，樣樣都留翻啲。一陣間咧就愛嚟咧去補啦。嗱，咁呢隻花咧其實咧就係我想要嘅大細啦。嗱，咁你睇見咧，我加啲玫瑰咧，你側根睇咧都有啲高高低低嘅，千祈唔好喺晒同一個 level 喎。喺晒同一個 level 咧就冇動感噶啦，冇咁靚嘅。咁我咧就加呢個長幼嘅先，因為咧佢可以咧將我外邊呢啲大嘅高嘅蝴蝶小牡丹咧，同下面啲比較大粒同埋實淨嘅玫瑰咧，將佢咧有個連結啊！你睇見咧，我咧都係將嗰個花咧係加喺嗰個紫色嘅玫瑰同紫色嘅玫瑰之間，咁咧就令到成個花咧就嗰個顏色咧就有少少過渡，就唔會話紫色走埋一齊，咁跟住咧啲橙色又走埋一堆就唔 gel 啦。咁所以咧，我哋成件事咧最好咧都係需要咧係有少少顏色上面嘅過渡啦。咁啊好咯喎，咁我而家咧就加入我呢個叫做大嘅小牡丹啦。咁大嘅小牡丹咧，可能咧都唔需要加太多，因為其實我頭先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花咧加咗入去啦。嗱，咁睇見咧，我隻花咧因為一路向外啦嘛，同埋啲梗咧一路咧係短啊。
咁所以咧我咧就加嗰陣時咧就可以咧斜啲橫啲，同埋個花咧就向外少少啦。頭先都講過啦，小牡丹咧盡量咧嗰個水咧唔好太多。咁玫瑰有冇話一定要水多定水少咧？玫瑰咧反而又冇乜所謂喎，但係咧玫瑰一定要嗰個腳咧要日日剪㗎嚇，唔好由得佢。即係我剪咗一次，跟住又話2、3日就謝，就係因為你冇剪腳。咁要有啲恆心啦嚇。咁好啦，嗱咁跟住咧我就加埋我頭先剩翻嗰啲小牡丹落去先，嗰啲蝴蝶小牡丹落去先，補一補個形狀先。嗱咁大家記得咯喎，其實咧你冇話一隻花咧，你只可以綁一次，其實你可以綁幾次都得嘅喎。不過我哋咧盡量咧每一次綁嗰陣時咧，都唔好綁到去唔同位置。我哋喺翻同一個位置嗰度綁咧，你隻花咧就唔會覺得好似綁咗好多唔同地方，好論盡咁樣啦。咁如果隻花大嘅話咧，你係可以綁多過一次㗎。咁呢啲咧我哋就叫做 multiple binding point，multiple binding point， 即係咧綁過一次，其實可以再喺同一笪地方咧再加花落去再綁嘅。咁好啦，咁我綁咗之後咧，咁隻花睇唔睇到咧已經咧曬到好大咯喎，周圍都係咯喎。咁跟住咧，我哋依家咧就要做一樣嘢咧，就係要填中間嗰啲空間啦。呢個粉色粒粒咧，佢好容易咧就可以填咗咧頭先咧嗰個玫瑰果咧，覺得佢好冇葉啊嘛，佢係有少少秋天嘅感覺嘅。咁但係呢個粉粒粒咧加咗落去咧，即刻咧春天又翻嚟喎。咁所以咧就好得意嘅，我係幾中意呢個花。嗱咁你睇見我綁佢嗰陣時咧，其實咧你隻花咧係可以擺咗喺個台邊。跟住咧就慢慢將佢綁實佢。記得咧綁嗰陣時咧就綁多幾圈啦嚇，咁咧就會實淨啲嘅啦。咁啊再剩翻少少空間咧，我哋咧依家咧就會加入我哋嘅鐵線蓮啦。咁鐵線蓮咧好幼啊嘛，頭先記唔記得？咁我哋咧就將佢咧加入喺啲好細嘅空間裡面啦。又或者咧你覺得咧唔夠花嘅地方，咁咧就最好咧就唔好太矮啊。盡量咧高少少，咁咧就好容易咧可以咧為呢扎花咧製造咗一個動感啦。咁有個適當嘅融合咧，啲花先會靚嘅。咁咧下面咧有可能有少少葉咧，我哋將佢搣咗佢啦，或者將佢救翻出嚟啦，就係咁樣啦。咧企得穩嘅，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再調整一下，咁make sure 咧所有啲花咧都係平均啦、靚啦，同埋咧穩陣啦。咁你睇見咧，其實咧四方八面咧都大概係一個半圓形咧，咁就應該為之合格啦。咁你當然啦，即係譬如話，可能如果你真係追求好圓好圓嘅話咧，可能呢啲突咗出嚟呢啲咧，我哋都將佢剪咗佢咧，咁就會再平均一啲。咁但係如果唔係咧，你中意啲野生風啊，咁其實咧都好 OK 噶啦。不妨大家可以試下買呢啲花。有時咧5、6種，咁有啲硬啲嘅可以攞嚟做支撐，跟住買一啲好細碎嘅花咧，紮埋一齊咧，其實個效果咧都好田園同埋好家居嘅。希望大家中意呢個作品啦〜